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卓越地產嘅頻道，我係阿占。今日咧我嚟到咗中山嘅西區啦，睇呢個樓盤。呢邊嘅就係華潤銀行公園四季。我身後咧就係公園四季第一期已經住緊人嘅啦。咁而家咧主要賣緊都係第二期嚟噶。公園四季咧而家咧就係年中嘅大促銷啊，大劈價。年中咧中係中間嘅中啊，唔係最終嘅中。咁每逢我哋6月底嗰陣時咧，我哋發展商為咗衝業績咧，會將個價錢拉得非常低嘅。咁而家呢邊嘅話，最平一平方咧可以做到11000幾啊。但係咧嗰啲嘅一般又單位比較差啲嘅，可能係低樓層咧，亦都可能咧係望呢個高鐵嘅方向啦。因為呢個樓盤咧，佢北邊咧有一條高鐵，深茂高鐵啊。咁向高鐵嗰個方向咧會比較嘈嘅。咁低價嘅話，一般又比較差啲噶啦。咁正常價錢咧係12500到14000蚊之間啊。我哋而家咧就行去睇下呢個樓盤。嚟到呢邊咧係公園四季嘅大門口嚟嘅。咁佢呢個大門口咧，佢設計得嚟又比較講究嘅。我發現咧佢呢邊好中意用樓梯嚟做設計，我哋睇下。可以寓意咧，我哋又逐層遞進，步步高升啦。咁行上嚟呢度咧，全部都係石板鋪嘅。呢邊嘅話，如果我哋平時揸單車啊，或者係拉住個篋唔方便嗰時咧，就可以行呢條路。呢條路咧就會方便我哋攞篋啊，或者係開電單車方便啲嘅。咁行到呢邊嘅話就係個大門口啦。大門口咧佢話用咗啲鐵欄咧隔住咗呢個方向啦。咁有啲人比較信風水嘅，佢就話咧呢個方向對正門口咧唔可以直衝，要有啲嘢擋住啦。咁咧就擋住啲煞氣。透過呢個圍欄咧望翻呢個公園公園四季呢個方向嘅話，就會有一個朦朧嘅意境啦。咁行到裏面咧，呢邊咧就係佢嘅以後嘅門禁位。地下咧留咗地窿嘅，到時候通電線，業主翻嚟嗰陣時咧要拍卡入嚟嘅。而家暫時仲未做好啊，因為而家咧佢係一個仲未可以完全做好嘅狀態。行到呢邊咧，佢對住呢個正大門位咧，又有一個樓梯啊，咁樣俾行上去嘅。咁行到呢邊嘅話，就有個水池啦。我哋見到佢水池嘅設計咧係非常有意境嘅。佢將啲水咧又升高咗，再咁樣垂直拉落嚟咧，成個花園嘅質感同埋個意境非常好。再行到上邊咧，又有呢個樓梯啦。佢呢個樓盤咧係非常中意用樓梯去點綴佢嘅設計嘅，因為而家係雨天啦，咁我哋行路都小心啲。佢呢邊咧又多數用石板去做鋪地面嘅。再轉過嚟咧，我哋發現頭先成個花園嘅高度咧係比出面咧係抬高咗好多嘅，所以佢成個樓盤嘅結構咧有啲半身豪宅嘅感覺。再行到呢邊啦。公園四季咧，佢係華潤同埋銀行兩個發展商合資噶。咁其中咧，銀行係外資新加坡嘅企業，所以佢呢度嘅園林設計咧，都係按照呢個新加坡嘅風格去設計嘅。加上咧，佢呢個管理公司咧都係銀行自己嘅管理公司嚟嘅。佢呢邊嘅話就管理費就3蚊。佢呢邊最明星嘅戶型咧係95平方啦，3蚊嘅話大概一個月咧就300蚊左右啦。再行到呢邊咧，中間有個比較大嘅花壇啦，跟住有條路俾我哋穿過去嘅。咁的確佢呢個花園咧，好似佢嘅名咁樣係公園四季啊。不過而家咧雨天咧，佢都係有啲蟲鳴嘅聲音啦，同埋啲雀仔喺度叫緊啦，鳥語花香啦。呢度咧就係佢中間嘅位置啦。而家冇雨啦，成個花園佢嘅設計咧係非常有意境嘅，有啲好似我哋古時候嗰啲詩意啊。花園咧佢就唔係好大，但係咧勝在佢設計得非常靚啦。咁其實公園四季佢一期嗰度設計咧冇呢度咁靚嘅，同埋呢度價錢咧比之前我優惠咗好多。佢外牆嘅設計咧，同之前我哋睇翻後邊嗰度，呢度係一期，呢度白色嘅就一期啦。
咁再望向我哋呢度嘅話係二期，二期佢明顯嘅色調咧會再深少少，咁咧都會比較前衛啲啦。因為白色嘅話，大家可能覺得咧佢唔襟路啦，呢度嘅話會靚啲嘅。中間咧係採用咗大量嘅草坪啦，咁製造咧增加佢嘅綠化率嘅。OK， 我哋行到呢邊。花園咧就咁大啦，咁依家咧因為落雨嘅關係啊，我哋而家咧就上去睇下個示範燈位。咁我而家咧上到嚟公園四季呢個示範燈位啦。咁而家呢個位置咧係2樓嘅位置啊，有2部電梯，4個燈位嘅，2梯4伙。咁睇嚟呢邊啦，呢度嘅話就係佢一個95平方成個樓盤買得最好嘅燈位啦。嗱，呢兩個燈位咧佢係鏡面嚟嘅，呢個咧就係示範燈位啦。交付標準，咁行到呢邊咧就係佢嘅創意用板間啦。咁何謂創意咧？即係裏面咧擺咗好多家私家電啦，幫你執下，以後可以點設計嘅。行過嚟啦。呢邊嘅話，門口呢個門係有嘅，佢係呢個防火門，好硬淨，好重嘅。咁呢個電子門鎖智能化嘅都有嘅啦，交付標準嚟嘅。咁轉過呢邊咧，就做咗一排櫃仔啦。嗱，呢個櫃要講下，呢個係櫃係冇噶，到時候咧呢度咧就有個凹位俾你嘅。但係而家咧係做俾你睇，做一個展示啦。咁行過嚟裏面咧，而家見到嘅嘢咧都係多數都冇嘅，講真。地磚嘅有啦，咁牆身呢啲牆布咧都冇嘅啦。同埋梳化呢啲咧都俾我哋展示用嘅。行過嚟呢邊咧，佢呢個咧係一個傳統嘅直廳嘅設計。呢個餐台嘅位置啦。咁廚房嘅話，佢就做咗好似個開放式咁啊。咁其實唔係啊，到時候交樓咧，呢度咧係有個推拉門嘅。佢而家咧就俾我哋參觀，個門咧就攞咗去，到時候有噶。咁裏面咧呢度咧就係一個廚房嘅位置啦。咁細細個，但係夠用，唔係好大。呢個雪櫃位咧，佢就可以擺一個雙開門擺唔到嘅，只可以擺一個單開門雪櫃。但係佢個位置咧講真 OK 嘅。嗱，呢邊咧有個窗啦。廚房有窗咧好緊要嘅，咁平時我哋炒菜啦，要通油煙嗰時咧要打開，呢啲係必須嘅啦。再行到呢邊嘅話，有一個餐台位啦，餐台嘅位咧，飯廳位啦，其實唔係好大，講真啦。平時擺嘅話應該都係擺呢個長形嘅啦，圓形嘅話擺落去咧係好吃力嘅。轉過嚟咧，我哋呢度咧就係佢嘅廳嘅位置啦。廳嘅話就係因為呢個係95平方咧，佢做咗3房，所以廳嘅話唔係好大。行過去呢邊咧就係佢嘅露台位啦。露台咧佢係連埋咗隔籬個房嘅，咁成個露台咧佢深度係1.5米。呢度係2樓嘅位置啦。其實呢啲單位嘅話，呢啲樓盤啊，如果你嘅花園綠化率非常高嘅話，你嘅單位咧唔需要揀太高嘅，因為你低啲嘅話，你感受到嘅綠植咧會越多。如果呢啲燈位你越高嘅話，你望出去咧就樓望樓嘅啦。其實中低樓層咧，我覺得啱好嘅。當然咧2樓嘅話就有啲矮啊。行到裏面咧，裏面咧就做咗3間房啦，同埋2個洗手間嘅。先睇下呢個房先。呢個房頭先講咗咧係通向出面嘅露台嘅。咁呢個有好處亦都有壞處啦。好處咧就係佢成個通風性好好啦。咁咧，佢一個壞處咧就可能隱私性唔係咁高啊。平時咧，我哋喺呢度即係瞓嗰時咧，都要拉埋呢個窗簾嘅啦。咁嘅話，其實咧都係好處大於壞處嘅。畢竟咧，佢呢個採光真係非常靚。轉過嚟咧，呢度係一個公用嘅洗手間啦。咁好常規啦，該有嘅都有嘅。洗手盆同埋呢個馬桶，馬桶咧就係普通馬桶，唔係智能馬桶啊。裏面咧就係呢個淋浴區嘅位置啦。淋浴區嘅話，其實咧舒整下咧，空間差唔多夠嘅啦。呢度咧係有窗嘅，明窗明廁，而且個窗仲幾大下嘅。行到對面呢邊嘅話，仲有2個房啊。呢個咧就係陽台房，我哋掃下先。陽台房嘅話就贈送一半啦。當然佢呢個係一個創意設計好咗定製嘅床先可以咁做嘅。咁普通嘅床嘅話，你咁樣擺落去咧係顯得有啲細嘅，所以呢個位咧，我建議咧，如果要住嘅話，一般都係要定製呢啲床嘅啦。咁咧佢慳咗呢個衣櫃位啦，同埋個床嘅話又啱啱好拍住呢個窗，咁嘅話靚好多嘅。再行嚟呢邊啦，呢邊嘅話就係佢嘅主人房啦。
主人房咧明顯比頭先嗰兩個房大好多啊！呢個係佢套廁，套廁咧佢呢個咧就用咗呢個鑽石型嘅咁嘅套廁啦，同頭先嗰個唔同嘅。不過呢個可能要小心啲啊！你咁樣拍嗰陣時太過大力嘅，可能會揩翻呢個馬桶啊！當然啦，每個廁所都係有窗嘅。再過嚟呢邊咧就係佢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呢張床就係1.5米嘅，我哋講咗闊度1.5米。其實咧佢咁嘅設計咧好有小心思，佢整一張咁細嘅床嘅就顯得個房好大。其實咧你如果正常擺一個主人房要擺1.8米嘅床嘅，咁佢就顯得個房好細咯。但唔緊要，其實總體嚟講嘅話，呢個主人房都 OK 嘅，夠大嘅。嗱呢個咧就係佢95平方賣得最好嘅呢個單位啦。跟住咧我哋再睇下隔籬仲有個更加大嘅單位。再睇翻呢個大啲嘅 size 啊，呢個單位咧係115平方4房2廁嘅單位。嗱，而家門口呢個位咧就係呢個 size 獨有嘅走廊位啦。呢個位咧相當於我哋自己嘅私人空間嚟嘅。我哋睇下啦，佢有好多細節。我哋望向地下咧，佢其實咧做咗個水槽嘅，即係平時我哋可能自己喺呢邊養啲貓貓狗狗或者係種啲花花草草，想清洗嗰陣時咧，完全可以用水沖。沖完之後啲水咧可以排到呢度，有個落水口嘅喺呢個位置嘅，所以佢呢個發展商細節做得非常好啊！我哋依家呢個單位咧睇緊嘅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，見到嘅嘢都係有嘅啦。首先睇下佢呢個門啦，頭先講嘅呢個門咧非常有質感，而且好重實心嘅。再睇翻裏面啦，裏面咧又首先呢個門口位咧佢係做咗個凹位嘅，呢個位咧俾我哋做衣櫃嘅，因為佢入牆式有個位喺呢度，俾我哋做衣櫃嘅。咁做衣櫃唔係鞋櫃，sorry，鞋櫃做完之後咧，你可以擋住晒呢個電錶啦，同埋呢個下低嘅 WiFi 呢個位嘅。咁咧成個空間咧同埋佢感官咧比較美觀啲啦。行到呢邊嘅話就又有個陽光房啦。咁呢個房咧平時住人比較多嘅可以用到。如果你屋企人冇咁多嘅話，呢個房一般都用嚟做書房啦、瑜伽房啦，或者係擺植物嘅。呢個地方其實咧房間唔係好大。其實咧人夠住嘅情況下咧，呢個房就唔建議攞嚟擺床啦。行到裏面咧，呢個單位咧就係南北對流，通風性非常好，採光非常好嘅。而家其實係陰天嚟嘅，頭先啱落完雨，但我哋感覺到咧成間房仲係2樓嘅位置，佢光線咧係好猛嘅，好光猛嘅。再睇翻呢邊咧，呢邊咧係個廚房位啦。咁廚房佢係做咗呢個 L 型嘅呢個設計啦。其實佢廚房嘅深度咧唔係咁深嘅，但係佢個闊度咧好長。佢空間係夠嘅。呢邊咧就可以真係擺2開門嘅雪櫃啦。咁廚房咧佢交付標準咧係做咗呢個櫃仔啦。櫃係有嘅啦，油煙機啦，同埋呢個煤氣爐三件套都有嘅啦。佢呢個星盆嘅話都做得特別大。我發覺咧有啲樓盤咧佢就中意將個星盆咧做成2個細嘅，其實咁係唔實用啊。用呢啲一個大嘅星盆咧反而更加實用，因為平時我哋洗煲啊、洗啲大件嘢嗰時咧用到呢個又非常好用嘅。窗係有嘅啦。再睇翻我哋呢個露台啦，咁呢個係佢一個生活露台嚟嘅。咁平時擺洗衣機啦，擺呢度。呢度咧就係擺佢嘅熱水爐嘅位嘅，天然氣咧即係煤氣咧喺呢邊通過嚟，下低有個落水位咧俾我哋擺洗衣機啊或者係洗拖把嗰陣時用到嘅。對面咧就係佢嘅主露台啦。佢呢個位咧就係2樓嚟嘅。2樓嘅話我哋望出去咧有個平台擋住啊，所以2樓嚟講嘅話一般都唔係好建議啦，因為2樓落雨啊或者係啲坑渠湧上嚟嗰時咧個味比較大嘅，所以一般咧就唔好揀2樓。但係呢個單位呢個樓盤咧中低樓係 OK， 比如6樓、7樓呢啲 OK 嘅。望出去咧嗰度就1期啦。但係呢個方向咧你望遠啲嘅話，其實係有啲噪音嘅，因為對面咧就係馬路啦。再睇下裏面啊。裏面嘅話就係做咗3間房啦，因為頭先出面1間房咧，呢個係一個客房嚟嘅。見到嘅嘢咧都有嘅啦。下低呢個窗台咧就完全贈送嘅啦，空間咧又 OK 嘅。
再睇翻呢個洗手間啦，咁洗手間咧係做咗呢個兩段式嘅公室分離設計啦。呢邊嘅話佢有個位俾我哋平時擺下洗頭水或者係沖涼嗰時，有啲人中意沖涼坐住噶，呢啲又每個人中意唔同啦。再行過嚟呢邊嘅話就一個客房啦，咁呢個客房比頭先嗰個要大啲啲啦。再行過嚟呢邊嘅話，其實有呢個位咧，好多人中意擺個櫃仔喺呢度，跟住擺下啲嘢啦，上邊掛幅畫啦。裏面嘅話就係主人房嘅空間啦，主人房空間咧都係最大嘅，窗台有嘅正送。再加上呢邊咧，其實呢兩邊咧可以做兩排衣櫃，呢一排衣櫃，再呢做呢一排，可以做一個衣帽間嘅。再行到裏面嘅話，其實咧佢一個交付標準同頭先差唔多嘅，只不過佢呢度嘅話，佢嘅裝修風格咧，其實係用木色比較多啊。其實咧，以呢個洗手間嘅設計嚟講咧，用木色嘅，我覺得咧，好似唔係幾好嘅，因為木嘅話好容易發毛。洗手間嘅話一般係潮濕啲啊嘛。呢度窗都有嘅啦。呢邊嘅話就成個115方嘅設計啦，咁係有4個房2個洗手間嘅。公園4季嘅樓盤咧就係呢2個最好賣。咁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 WhatsApp 同我聯繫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